首先就會喺呢一塊嘅玻璃門度咧，雙面連咗呢個嘅 safety film S68，再加埋呢個嘅 structural sealant 喺度上下嘅，就封咗佢。咁我哋首先會做咧，就係喺出邊用個錘剝爛佢。咁但係因為本身呢塊玻璃咧係比較厚身嘅 tempered glass，我哋相信咧個力度同埋個聲音咧都會比較大少少嘅，大家有少少心理準備。咁我哋會試下可能打佢3、4次睇下爆唔爆先。如果都係唔爆咧，就可能喺個 tempered glass 嘅側邊去打落去，因為一般 tempered glass 嘅側邊咧就有個 weak point 嘅，咁我就會相對會容易啲去爆。咁我哋會睇到呢一幅先。之後，另外嗰邊咧，我哋就個 fixed glass 嗰度咧，我哋就都連咗單面嘅 safety film S68。咁我哋一陣會再睇睇嗰個效果。咁我哋有請我哋個技術部同事啊 Tourist 示範下點樣去剝爆塊玻璃。咁我陣間會正面咁樣喺呢一邊會剝落去先嘅。咁我睇一睇個效果。咁我剝2、3下啦。咁如果唔得嘅話，可能就要喺側邊嗰度去做個 impact 咁樣。咁我而家就開始，大家就小心啲就 OK 嘅。可能聲音會比較大聲少少。咁大家望到呢個效果咧，就係其實塊玻璃就碎晒㗎啦，然之後就碎到好靚嘅花紋啦。咁但係張 film 嘅效果就係將佢所有碎片 hold 住。你見到其實你望到呢邊咧，其實冇任何碎片係跌咗落嚟地下嘅。咁呢個其實而家係張 film 個功能。咁另外咧，成張嘅玻璃膜咧就同埋玻璃咧冇跌落嚟，就係個 sealant 個作用就係封住咗佢嘅。咁呢個我哋叫做一個成功嘅 demo 啦。咁樣試下。咁而家可能嘗試我哋攞啲嗰啲棍，即係移動下佢睇下佢有咩效果啦。嗱，咁佢依然係可以食咗喺度，暫時性。不過都通常爆嗰時候，我哋就有啲時間，我哋可以去即係俾人去即係離開啊，去安全嘅位置啊。咁佢唔係話一定黐住喺度，永遠都唔會跌落嚟嘅。咁佢有一段時間係可以 hold 住，始終有吸力同埋佢啲玻璃開始慢慢碎咁樣，係啦咁樣。咁其實俾個足夠嘅時間，大家可以做個 gas 嘅 replacement，咁就唔會傷到啲途人啊或者周圍嘅用家 user 咁樣。